Hello，大家好。咁咧，啱啱好咧就係呢個農曆新年嘅馬年啦。好耐冇開咪同大家傾偈嘅。咁今日咧就首先祝福大家呢個馬年係一馬當先，馬到功成嚇。咁咧想傾啲咩咧？就話開局啦，馬年即係新嘅一年開始，世界大事嘅一啲嘅回顧同埋預測嘅。首先咧，就講下譬如兩場大嘅戰爭先嚇。首先呢個以哈戰爭啦，哈馬斯呢個喺第二階段嗰個和平協議嘅時候咧，已經係冇遵守㗎啦。因為 suppose 咧係要 disarmed 嘅，即係要解除武器威脅。咁但係佢哋都係到呢個階段咧，仲係喺度拖延緊時間。咁我嘅睇法就話咧，以哈戰爭係一定會結束㗎啦，喺馬年之內，因為納坦雅胡係一個好強勢嘅領導嚇，咁佢亦都唔會容許哈馬斯繼續咁拖延落去嘅，即係不斷咁和談啊，和談之後又即又反口啊咁樣啦，咁所以就係以哈戰爭係會結束嘅，咁同埋加沙地區咧係希望迎嚟一個新嘅希望，即係有特朗普準備嘅和平協議方案啊，可以幫助呢個加沙重建啊。咁至於俄烏戰爭咧，就已經嚟緊2月24號咧4年咯喎，4週年咯喎。咁咧仲係大家拉鋸緊啦嚇。而家雖然有好多國家幫即係喺中間斡旋啊嚇，但係就話普京呢個狂人嚟㗎嘛嚇，佢而家係要俾一張下台梯佢，下台階佢嚇，即係佢攻打咗4年都打唔入呢個烏克蘭一個小國嚇。咁你而家要佢完全好似自己投降離開咁咧，對於佢嘅面子上邊佢講唔通啦嚇。咁所以就話咧特朗普係要達成一個方案咧，係令到佢咧面子上過得去，由烏克蘭能夠接受嘅。咁而家最大問題就話個安全保障，我覺得係即係話大家要簽一個安全保障，係首先係要美國加入，同埋加入埋歐洲啦。咁就俾一個安全保障烏克蘭，就話今次停咗火之後咧，即係唔會再有第二次嘅入侵事件啦，咁樣樣嘅。咁呢個就我對俄烏戰爭嘅睇法。咁亦都睇個勢咧，應該唔會拖到第5年㗎啦，應該今年之內會解決嘅。不過問題就係話咧，而家即係啲群眾咧，同埋啲國家嘅元首領袖咧，就要求烏克蘭去做大選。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好荒謬嘅。呢一個國家打緊仗嘅時候，點樣去做大選呢？有好多大選工程嗰啲即係要做㗎嘛，係咪啊？嚇，仲有冇咁嘅人力資源去做呢一樣嘢呢？我係覺得好不可思議咯嚇。咁我希望澤連斯基能夠挺得過去啦嚇。咁就俄烏戰爭咧，應該喺今年嘅年底前亦都應該結束㗎啦。咁嚟緊我係睇緊幾個特朗普幾部大棋啊，佢行緊一盤好大嘅棋局啊嘛嚇，好似格陵蘭咁。我之前已經講過㗎，呢個鳥不生蛋啊，即係中年係好苦寒嘅地方，點解咁着意咧？佢因為大家上網搜一搜咧，查一查咧，睇下啲資料，知道格陵蘭嗰個軍事策略嘅地位係好重要嘅。對於軍事嘅佈防我講嚇，咁即係喺個北極圈裏邊嚟講咧。我覺得咧，特朗普係有啲虛張聲勢嘅，係因為我覺得而家咧格陵蘭咧好似冇王管咁。咁萬一有其他國家咧要繞過即係喺格陵蘭度發放啲飛彈啊，嗰啲導彈咧係好容易嘅事嚟嘅，係所以佢咧就喺度虛張聲勢話要得到呢個格陵蘭。咁其實就希望加強北約同埋丹麥佢哋嘅防衛嘅心嚇，等佢哋唔好掉以輕心，覺得咦格陵蘭冇人理嘅喎，冇人管嘅喎嗰度嚇，即係三不管咁樣樣一個地方一個小國嚇，咁所以就屬地咧唔係國家係丹麥嘅屬地嚇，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就係特朗普一個策略嚟嘅。咁至於你話另外委內瑞拉變咗天啦嚇。咁馬查多翻去做總統嗰個形勢係大好嘅，咁希望係問題就係佢而家得到民間嘅支持高唔高啊？嗰個支持率要睇下嚇，咁希望委內瑞拉迎來一個民主嘅天空啦嚇。
咁另一邊講一個邪惡軸心國伊朗咯喎，咁特朗普已經一而再再而三俾警告㗎啦，亦都俾咗一個承諾呢個即係佢嘅人民話the help is on the way，咁就話而家等伊朗咧，問題就係個核協議達唔達成得到。咁我亦都相信呢個核協議咧係好難達成嘅，因為呢個係唯一伊朗能夠揸住喺手生存到今日，就係揸住呢個核威脅啊！咁你話佢會唔會放棄咧？自己主動咁，抑或係真係要特朗普去入侵佢去打一場仗咁先放手咧？咁呢個我哋拭目以待啦咁所以今年咧馬年咧迎嚟係應該係戰爭係會結束嘅，咁迎嚟和平嘅新世界啦咁同埋一啲世界地緣政治咧有大變局，咁我哋大家一齊望長雙眼睇啦，叫做咁好啦，咁我今日想傾嘅就咁多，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